陳元破產走投無路，喺神秘人誘導下誤闖鬼墓，從此進入一個詭異離奇嘅地下世界，並意外揭開咗自己嘅身世之謎。集探險、恐怖、懸疑於一身嘅長篇盜墓粵語有聲劇《冒險王》，本劇由陸賓播講，馬上開講。第4章，工作筆記。大概真係應咗盲佬呢句說話，即時勾起我嘅邪念，令我諗翻起咗一樣嘢喎。嗰個就係我阿爺留低嘅一本工作筆記。唔知道嘅人呢，可能會覺得奇怪，你阿爺嗰一輩嘅人唔係入工廠啊，就係做知青，仲有啲咩工作筆記先得噶？筆記上面可以寫啲咩嘢啊？寫今日放咗幾隻牛，琴日挖咗幾多畝地啊？咁梗係唔係啦！我阿爺呢本工作筆記啊，大有來頭啊！呢本筆記簿上面嘅工作唔係一般嘅工作，而係一項可以令到人一夜暴富嘅工作。我哋陳家除咗我呢一輩經商以外，向上數8輩啊，都係非常之老實嘅農民。但係我阿爺嗰輩呢，曾經出咗啲差池，行歪咗條路啊！我阿爺呢叫做陳思遠，我哋陳家好窮嘅。阿爺細個嗰陣，主要係幫啲地主去放牛。咪睇我阿爺幫人放牛，好似老老實實咁，但係就好唔受歡迎，因為佢啊好容易病啊。咁係咩病啊？滑骨病啊！嗱，呢個名呢都夠晒罕有噶啦，大多數人可能都冇聽過。呢個呢其實係以前嘅講法嚟嘅。而家醫學上嚟講呢，叫做先天性軟組織發育不良，即係話我阿爺成身上下啲關節啊，好容易脫落，脫落又唔會特別痛喎，再拱翻埋去就係嘅啦。嗱，聽講啊，佢有一次正喺同地主屋企嘅其他工人一齊食飯，咁食下食下，下巴甩咗落嚟，咁佢嗱嗱臨拱翻上去咧，但係等佢拱翻好個下巴嘅時候，台上面啊，晨早啊咩食物都冇晒啦。由於我阿爺有呢個怪病啊，所以佢啊一直都好唔受人歡迎嘅。但係有一次，屋企嗰度啊嚟咗個孭住個大袋嘅金客，亦即係以前喺河入邊淘金嗰啲人啊。佢聽講我阿爺病咗之後咧，佢忽然就話：呢個病啊，我有方法醫啊。不過係我屋企祖傳嘅方法，唔可以俾外人知道。如果想醫個病咧，不如咁啊，你嚟做我嘅學徒，以後同我去山入邊淘金，一邊淘金一邊醫病。我阿爺嘅爸爸媽媽一聽，非常之開心，因為佢哋兩個人啊，一共生咗4男3女，喺以前啊，家家戶戶都係咁生得嘅。咁佢哋屋企咧，晨早冇米落格喎。而家居然可以送走個細仔，既可以令佢食餐飽飯，仲可以醫翻好個病，又可以學到一門淘金嘅手藝。哇！咁好嘅工作去邊度揾啊？於是啊，當堂安排我阿爺跟住嗰個金客啊走人啦。咁走嗰陣兒哭娘淚啊，自然唔使講啦。我阿爺跟住嗰個金客，亦即係佢師傅入到深山，跟住先知道，哼，呢個人乜鬼嘢淘金客啊？明顯就係一個挖墳盜墓嘅人。我阿爺啊，即時喊到停唔到口，唔肯做嘢。個盜墓賊就掹住佢衫領，指住眼前一個好似狐狸洞咁嘅盜洞口，佢就話：嗱，靚仔，如果唔係睇在你天生滑骨，你估我會帶你啊？你乖乖地聽話吓，以後做咗我徒弟咧，想食乜嘢，自然都唔少得你。原來啊，因為冇幾遠就有個磚廠喺度，所以呢個人將個盜洞咧就打到特別細、特別隱蔽，正常人啊捐唔過去，只有練過縮骨功嘅盜墓賊先至入到去。呢個人呢就練過縮骨功嘅，入去梗係唔成問題嘅啦。但係呢個墓啊係個大墓嚟噶，齋靠一個人點得嘅呢？再搵個幫手至得。而我阿爺啦，天生滑骨，
將關節輕輕一推，成個人就好似一個漏氣嘅氣球咁，捲到佢個窿仔入邊。佢嘅原理啊，同縮骨功啊差唔多，咁啱仲可以做個幫手添。我阿爺嗰陣時啊，先得13歲，而盜墓賊鬼死咁惡死，佢邊度敢違抗命令嘅？咁只能夠聽命依從咯。跟住嗰幾年，就跟住嗰個盜墓賊走南闖北，挖咗唔少嘅墓。直到有一次，我阿爺喺墓室入邊唔小心中咗個機關，整跛咗隻腳，嗰個人先至肯放過我阿爺。亦都因此啊，我阿爺就咁學咗一身盜墓嘅本事。嗱，呢一本工作筆記呢，就記載住我阿爺嗰幾年嘅盜墓經歷，以及盜墓經驗同各種嘅講究。如果咁樣計計埋埋，阿盲佬同我阿爺仲係同行嚟添。如果唔係遇到佢呢個咁撲街嘅盜墓賊，我都真係諗唔起我阿爺呢本工作筆記啊。咁我阿爺呢，就係個心善嘅人嚟嘅，而且又敬畏鬼神。俾盜墓賊放咗之後，就再都冇做過呢啲嘢啦，重新翻屋企耕田。咁直到收尾，因為我阿爺先不得不重操舊業。唉，呢樣嘢啊，一直係我唔想回憶嘅事嚟嘅，亦可以話係我記憶之中比較痛苦嘅一件事。我阿爺一直都話呢個係報應啊，因為佢挖人哋祖墳太多，所以報應嚟啦。我阿爺佢收尾儲咗老婆，生咗個仔，亦就係我老豆。咁按道理嚟講，我阿爺係個好人，教出嚟嘅仔應該唔會差到去邊先係嘅。但係我老豆啊，走鬼一個，佢從來都唔會幫手耕田嘅，成日喺個村入邊遊嚟浪蕩，做埋啲偷雞摸狗、調戲大姑娘嘅事。有一年啊，搞大咗人哋個肚，即係我阿媽，跟住先被逼結婚，生咗我落嚟。但係我老豆對呢件事呢就好唔滿意，一飲酒啊對住我阿媽又打又鬧。我阿媽冇過幾耐就劈低老公同埋個仔跟人走佬啦。我老豆呢又一次飲大咗，唔小心撲親啊，打死埋添。跟住就得我同我阿爺兩個人，咁兩個人點都要生活噶，小朋友點都要讀書噶，靠住嗰幾畝薄地根本就生存唔落去。但係離奇嘅係，阿爺唔單止養起咗我，仲送我去到縣城度讀書。當時喺我哋條村入邊啊，讀書嘅人多，但係因為屋企窮嘅輟學嘅人亦都多。我阿爺一個老骨頭可以送到我去讀書，咁喺村入邊嘅人睇嚟係件好犀利嘅事。咁收尾直到我懂事，阿爺先至話俾我知，一分錢難倒英雄漢。佢收尾係被逼無奈，所以又去盜墓。呢啲嘢啊，都係瞞住我做嘅。佢同我講啊，盜墓係個損陰德嘅工作。我生咗呢個唔爭氣嘅仔，呢啲係報應啊！呢本書你就留翻佢啦。如果有一日我唔喺度，又或者出咗啲唔知咩事啦，你就睇下佢，當有個念想啦。我當時攞住呢本書嘅時候，咁啱讀緊初中，仲係個唔係好識性嘅小朋友嚟嘅。望住阿爺好嚴肅咁將佢放到我手上嘅時候，我仲以為阿爺係要交代遺言，直接嚇到啊，不停喺度喊。收尾嘅日子，阿爺又出去又翻嚟，又出去又翻嚟。我見我嘅生活亦都冇發生啲咩改變，就逐漸忘記咗呢本書啦。直到我要升高中要交學費嘅時候，阿爺又一次出咗去。但係今次再都冇翻嚟呢。跟住我先又一次諗翻起呢一本書同阿爺嘅呢番說話。我唔知道阿爺去咗邊啊，亦都唔知阿爺係生係死，只能夠日日坐喺村頭攬住嗰本書等我阿爺翻嚟。我等咗好耐好耐，阿爺都冇翻到嚟。當時屋企已經一窮二白啦。阿爺嘅離奇消失，令成頭家
就咁就散咗。村入邊嘅人可憐我，當時咁啱南方喺度搞緊經濟開發，就帶住我出去打工。13、14歲啊，就喺工地入邊做啦。嗰陣時缺人手，亦都冇童工呢個講法，查又查得唔嚴喎，靠做咕喱又勉強養起自己。收尾各行各業我基本都做匀晒，三教九流嘅人我亦都識得唔少，慢慢啦就發家致富。估唔到就喺幾日之前啫嘛，又俾人打回原形。一諗到呢度，我越諗就越唔甘心。如果真係淨係俾人打回原形都算啦，喂，我咩苦冇挨過先得噶？食饅頭飲粥，我咪一樣生活到落去。但係我籮柚上面嗰筆債如果撇唔乾淨，話唔埋我連命仔都冇埋噶。我望住阿爺嘅工作筆記，入邊有好多盜墓嘅方法同技術講解，仲有佢親身嘅各種經歷。對於想盜墓嘅人嚟講啊，呢本嘢就係一本全方位嘅盜墓指南。咁我究竟要唔要？阿爺臨走之前嘅說話同我而家嘅困境交織埋一齊，令到我真係揸唔定主意。第二日一大朝早，就有人走過嚟收屋租啦。豆腐就急到火燒我眼眉，愁眉苦面咁喺度飲粥。佢又同我講啦：哎呀，你話同樣都係人，點解我哋兩兄弟就咁當黑嘅啫？琴晚我本來仲落唔到決心嘅，但係眼前嘅情況就咁擺喺呢度，人一俾人逼到急咗真係乜嘢都做得出嚟。於是我就一邊飲粥，一邊不動聲色咁話：冇天生窮命嘅，就睇你敢唔敢做嘅啫。豆腐即時就眨咗下眼喎。喂，你一向最多屎橋噶啦，係咪諗到啲咩搵錢嘅好方法啦？益埋細佬我啊！呢條友仔一有求於你嘅時候咧，就自稱契弟都冇所謂嘅。咁我同佢講啦，呢件事原本我都唔想做嘅，但我而家連粥都飲唔起，你又交唔起屋租，再顧忌咁多嘢，我哋真係要去條街度乞食噶啦。我有個生意可以做，就睇你敢唔敢啦。豆腐一聽，即時就好興奮啦。切，有咩敢唔敢嘅啫？嗱，我就問你一句說話吓，好唔好搵錢嘅先？真係應咗嗰句說話，人一旦窮到癲咗咧，膽自然就夠晒大。我就叫佢動隻耳仔過嚟，講咗我嘅打算俾佢聽。佢一聽完，即時就擘大對眼，吞咗啖口水之後就話：去盜墓？喂，你幾時開始諗呢樣嘢噶？你驚啊？佢面上好明顯係有少少恐懼，眼球飛速轉咗幾下，但依然岌岌頭話：大膽就掙死，細膽就餓死。同人哋去我唔夠膽啊，但係同你去就唔一樣。你條友手黑膽大，鬼見到你都驚啦。你同我講要做咩嘢啊？於是我哋喺間屋入邊即時就計劃咗一輪。阿爺嗰本工作筆記我晨早唔知睇咗幾多次啦，入邊嘅內容都深刻咁記喺個腦入邊。雖然係有經驗但係從來都未實戰過。如果真係要喐手嘅話，真係要認真探討一輪。嗱，咁講到呢度呢，亦同大家科普下先。盜墓攞行內嘅術語嚟講呢，又叫做倒斗。斗即係棺材咁解，而倒亦都通盜呢個字，所以就叫做倒斗啦。咁當然啦，盜墓呢樣嘢係各地都有嘅，所以刻畫亦都唔同。比如我哋鄉下嗰一帶呢，盜墓就唔叫倒斗嘅，當地嘅盜墓賊更加習慣叫做挖蘑菇。點解？因為啲墳頭都生到成個蘑菇包咁樣，所以咪叫做挖蘑菇咯。我阿爺喺工作筆記入邊呢，亦都係唔講倒斗嘅，而係叫話挖蘑菇。我哋呢兩個被逼上梁山嘅人，終於傾完啦。豆腐就話咧：睇唔出喎，你原來識做呢一門手藝噶。喂，不過我哋去邊度挖蘑菇啊？呢個深圳唔係就得公墓嘅咩？
挖嗰啲全部都係啲咩骨灰甕啊咁樣。公墓入邊仲有守靈嘅人，你先冇話挖唔挖得出嚟啦。就算挖得出嚟啊，都唔值幾個崩啦，係嘛？我就忍唔住一腳伸落佢度。唔需要你醒目嘅時候喺度嗚哇鬼叫，叫你醒目啲嘅時候你係咁鬼蠢，可以喺呢個地方動土嘅咩？古墓我哋係揾唔到嘅，嗰啲古代嘅大墓，晨早已經喺時代嘅更迭中，連蘑菇包都見唔到啦。只有一啲身懷秘術嘅高手啊，先可以揾準深埋嘅大墓。哼，好似我同豆腐呢種新手，想要挖蘑菇，只能夠挖嗰啲近代嘅新鮮蘑菇。嗰種蘑菇啊，係可以靠對眼睇出嚟嘅。佢就摸住自己嘅囉柚，咿牙扮哨咁話：係啦係啦，我蠢得未？你講下啦，邊度有蘑菇啊？只要你有方法令到我哋兩兄弟發達，你日日伸我都唔緊要啊！我就望咗下捆住紅繩放喺台上嘅畜貓，壓低把聲就話：魏永豪問軍務。第5章挖蘑菇。豆腐倒吸一啖涼氣，佢好驚訝咁話：就喺前兩日電視入邊報道，俾盜墓賊打咗個窿嗰個地方啊！哇，你條友仔啊，嗰個地方就喺大馬路下邊啫，你真係食咗成啖蒜頭，咁大口氣啊！聽講係嗰個墓嘅位置比較獨特，而且有個地方呢，仲挨住附近嘅建築，唔方便出土，所以就直接回填咗佢啦。再加埋大馬路上面人來人往，夠膽落手嘅人又唔多嘅，所以上面嘅人啊就非常之放心。我知道呢個蘑菇啊真係好硬淨，唔係咁容易食嘅。但係呢個時候我都冇辦法挑三揀四，見到豆腐好似係炸毛貓咁，我就話啦：如果俾人拉咗嘅話，咁啊要重判嘅。你好好考慮下啦。如果你唔肯一齊做嘅話，我就一個人單撈，絕對唔會連累你。豆腐雖然啲日子係過得有啲艱苦，但係話晒仲算安穩啊。如果順住我呢條路一直行落去，咁以後就好難講噶啦噃。大家都係識咗咁多年嘅兄弟，如果唔係有必要啊，我真係唔想拖佢落水嘅。豆腐嘅表情慢慢就嚴肅起身啦。打虎親兄弟，上陣父子兵。雖然我哋唔係親兄弟啊，但係仲好過親兄弟。冒險嘅嘢邊可以等你一個人嚟噶？發達嘅事更加唔可以俾你一個人嚟。要我眼睇住你發達，我就冇得發達，我咪仲難受。你同我講啦，要我點做？有咩計劃？我哋要去邊度落手啊？呢個時候天色就已經好晏嘅啦，我哋兩個仲未食飯，淨係覺得個肚咕咕聲喺度叫，於是決定解決溫飽問題先。而家手入邊又冇幾個崩，亦都唔敢出去大飲大食，於是呢就煮咗2碗麵，兩個人一邊食一邊商量。嗱，呢個回涌河嘅河道下面就係古墓嚟嘅啦，大概位置呢，阿盲佬幫我摸好埋。只不過喺呢條河嘅兩邊啊，車水馬龍，人流如織，絕對就唔係可以俾我哋落手嘅地方嚟嘅，所以我哋呢一定要兜路過去。點兜路啊？普通人第一次挖蘑菇，肯定係唔知點挖噶啦。哼！但我阿爺留低嘅工作筆記入邊呢，有詳細記載。盜墓係分為南北兩派嘅，兩派以長江為分界線，長沙、嶺南、江寧呢啲地方呢，統稱為南派；熱河、衡洛、關中等地呢，就屬於北派。咁如果想盜墓挖蘑菇呢，首先要打個窿入去。呢個就係我哋俗稱講嘅盜洞啦。我哋先唔講南派住啦，北派呢係以力為長處嘅，就好似盜洞打喺邊個地方，係墓側啊、墓身啊、棺前啊，抑或是棺尾啊，挖成一個方洞啊，抑或是圓洞啊，呢啲都係有講究嘅。其中有一種關中式盜洞，咁啱就可以家陣攞嚟用。乜嘢叫關中式盜洞啊？呢種盜洞一般唔係打喺墓室附近，因為咁樣容易暴露目標啊嘛，所以佢呢會揀喺隱蔽無人嘅地方，有啲甚至仲隔幾里之外。嗱，先測算好墓室嘅深度，跟住打一個同樣深嘅豎井落去，
由呢個井口落去之後，再向橫打盜洞，喺地下迂回去到個墓入邊。咁樣啊，盜洞同真正嘅主墓就往往可以相隔幾百米甚至幾千米噶啦。呢啲講究啊，記載喺工作筆記入邊，要點打，有咩講究，用咩工具，上面寫得清清楚楚。有咗呢啲嘢啊，我哋嘅安全都多一份保障。只不過如果按照關中式盜洞嘅打法，嘥嘅時間亦都會長好多嘅。我將其中嘅道理同豆腐講完之後，我又話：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我寫份單俾你先啦，上面有啲工具，我聽日兵分兩路，你去買工具，我揾下洞嘅位置，確保萬無一失。豆腐啊，越嚟越興奮。呢條友平時啊，雖然好細膽咁嘅款，但係佢呢係唯恐天下不亂嘅。嗱，換句說話嚟講，即係講嘢辦事呢都係盲中中咁，好容易俾人呃，所以佢啲家產啊，先會俾人刮分到一乾二淨啫嘛。乜嘢諗法，佢全部都寫喺塊面嗰度。呢個時候啊，我估計佢已經幻想緊發咗達之後應該要做啲咩嘢啦。好好地食翻餐鮑翅宴，咩海蟹啊、海膽啊、沙蟲啊、龍蝦食班清包，跟住放啲蒜泥、醬油、白醋，跟住再煎炸烹炒，通通嚟一位。開講都有話，靠山食山，靠海食海。呢邊臨近大海，海鮮啊真係做得非常之正嘅。咁佢越咁講啦，我就越肚餓，忍唔住打斷佢話啦：唉，得啦得，我食完麵先啦。再講落去啊，我就嚟餓死啦。聽日人哋一打開個門，問呢個人係點死嘅，你點講啊？哇，喂，啲麵你冇放鹽嘅咩？咁淡嘅？豆腐聽見我批評佢嘅麵，即時就好唔樂意啦。哼，鹽啊！你唔知道最近鹽價漲咗咩？我哋兩個食完碗熱辣辣嘅麵之後，隨便吹咗兩句水，為咗第二日嘅工作準備，就晨早休息，一趴落床度就瞓着啦。佢租嘅呢個呢係一室一廳嚟嘅，客廳就改成培訓嘅畫室，間房啊就得一間。咁我哋兩個就逼埋喺一張床度瞓。房入邊雖然有空調啊，但係呢個轉手完又轉手嘅空調開咗同冇開咁。乾脆又唔開啦，仲可以慳下電添。由於天氣炎熱，又兩個人逼埋一齊，半夜三更，我熱到醒咗啦，實在頂唔順啦，我準備起床去窗口度吹下風。點知我一擘大眼啫嘛，我忽然覺得好似有啲唔對路啊！我硬係覺得間房入邊好似發生咗啲咩變化咁嘅，但係我目光一掃，衣櫃仲係嗰個位置，電腦啊仲喺呢個位置，床上嘅豆腐仲係攞一種好溜打嘅姿勢霸佔咗2/3嘅位置，一切都冇改變啦。但係呢種奇怪嘅感覺喺邊度嚟嘅呢？唔通係我自己心理問題有啲多心？我目光一轉，忽然明白晒啦，嗰隻聰貓唔見咗啊！我明明將佢捆咗起身，放喺床腳嘅書台上噶，點解會唔見咗嘅？唔通係有人喐咗佢？我即時就叫醒豆腐啦！喂，書台上面嗰隻貓咧，去邊度啊？豆腐就懵下懵下，估計仲喺同周公纏綿緊，捽住對眼就話：哎呀，你呢個人煩唔煩嘅啫？我仲喺度夢緊同阿劉小雪一齊沖鴛鴦浴咧。呢個時候先嚟整醒我，使乜咁撲街啊你？我弟弟會喊噶。嗱，你再唔老實交佢嘅話，我要你嘅弟弟以後連喊嘅機會都冇。我講完，即時行到床頭度，攞把觀賞腰刀喺佢面前揈咗兩揈。豆腐啊，即時打咗個突，成個人清醒晒。貓，你話嗰隻紅眼嘅鐵貓啊嘛？我放咗佢落廁所嗰度咯。哎呀，書台就得個啲堆咁嘅位，放喺度好壓定噶。畜貓嘅來歷，我唔夠膽同豆腐講，因為我太了解呢條友仔啦。佢個膽啊，真係細到不得了。咪睇佢好中意吹水，吹到啊天花龍鳳，但係個膽啊，好似老鼠咁細。見到隻曱甴啫嘛，都會成個人大到幾米咁高，我都嫌丟架。
就佢咁跌跌咁嘅膽，如果話俾佢知河入邊撞鬼，佢仲唔嚇到賴尿？我一時之間就唔知道講咩好啦，心入邊都有種不安嘅感覺。你冇掂上面條繩啊嘛？豆腐估計見到我面色唔好，眼神閃避咗下。條繩俾我除咗落嚟，攞咗去晾物啊！做乜嘢啊？咁都唔得噶？我淨係覺得我嘅頭皮好似嘭一聲炸咗起身咁，我答佢又唔係，唔答佢都唔係。我即時打開眼燈，一路行到廁所，拱開道門一睇，除咗牙刷杯下同埋毛巾喺度，邊度有啲咩畜貓啊？豆腐亦都攝咗一聲，神色都變埋。我明明就擺喺呢度嘅，係啊，死啦，肯定有賊仔入屋啫。佢講完就立起個牙刷杯，打開晒所有燈，好警惕咁喺度揾。我就揞支煙出嚟，心入邊亦都打咗個突。畜貓係水入邊嘅神獸，傳說遇水就會消失嘅。呢個時候消失得無影無蹤，唔通傳說係真嘅？佢真係借水遁？咁佢會去邊度呢？係咪翻到去河入邊呢？盲佬呢一個挖蘑菇嘅專業戶，都對呢味嘢諱莫如深，甚至仲想呃我去捉貓添。而家呢隻畜貓又是走翻到去水入邊，咁對我哋跟住落嚟嘅行動啊，真係太不利啦！嗰樣嘢可以為人帶嚟衰運，冇咗紅繩嘅束縛之後，話唔定我跟住落嚟會更加當黑噶。豆腐就非常疑惑咁喺間屋入邊揾嚟揾去，以為真係有賊仔嚟到。我索完2支煙之後，我就同佢講啦：咪揾啊，佢翻咗屋企啊！豆腐先回過神嚟，發晒吽哣咁話：你唔係喺度水我係嘛？邊有啲鐵做嘅貓識自己走人噶？我都係一時大意，冇同豆腐講出水入邊嘅實情。呢個時候真係忍唔住啦，我將水入邊捉畜貓嘅事講咗出嚟，跟住我就同佢講：呢隻嘢八成係借水遁翻到河入邊，跟住落嚟我哋要小心啲啦。我估計佢唔會就咁算數。第6章計劃行動。豆腐就唔襟客嘅，即時神神化化咁望住四周圍，把口啊暗暗沉沉咁喺度話：貓大仙啊，冤有頭債有主，綁你嗰個係阿陳宇，同我一啲拉楞都冇噶。講起身啊，我仲係你嘅恩人添，你可以擔啲金銀珠寶過嚟俾我咧，咁啊更好啦。但係唔肯擔咧，你都千祈唔好害我啊！害你嗰個人啊，喺我身邊，你有啲咩嘢你就揾佢啦。我已經俾佢激到成肚火噶啦，即時喺佢頭上面一巴拍落去。話晒我陳元都算係個有情有義嘅人啦，對兄弟從來都係兩肋插刀嘅，點解偏偏識咗你一個咁縮骨嘅人噶？呢一晚放走咗畜貓，有冇同我帶嚟更大嘅霉運呢？我唔知道。但係第二日起床嘅時候，我右眼皮啊跳得非常犀利，開講都有話啦，左眼跳財，右眼跳災。唔通今日又要當下？晨早流流啊，我就按照阿爺筆記入邊嘅內容整理咗啲需要用到嘅工具。盜墓挖蘑菇呢個行業啊，如果真係要細說起嚟呢，要用嘅工具根據地理環境啊、墓室嘅唔同，真係非常之多講究嘅。但係有啲嘢喺市面上呢就買唔到嘅，我只能夠叫阿豆腐將買到嘅全部買翻嚟先。食完2籠熱辣辣嘅包之後呢，我肚啊終於餵飽咗，我哋開始各做各事。佢去買裝備，我就去周圍踩點，準備揾一個可以落手嘅地方。回涌河向前一段道路呢，係商業區嚟嘅，人潮非常密集，而且喺個商業區下邊呢，仲有地鐵通道。當初挖地鐵嗰陣啊，冇順手將個文官墓挖出嚟，咁啊真係算可惜嘅啦。而向後一片呢，都係高檔小區，亦就係我以前住嘅地方啦。咁當然啦，家陣啊冇可能住得起噶啦。左邊就係高速公路，呢3邊啊都係冇辦法喐手嘅。於是我就行住右邊嗰條路過去啦。
嗰一片呢就係老城區嚟嘅。深圳呢邊嘅習慣叫佢做城中村，再難聽啲嚟講啊，即係貧民窟咁。喺入邊住嘅人啊，大部分都係外來打工嘅。我以前啱嚟到呢頭嗰陣呢，亦都係住埋啲咁樣嘅地方嘅。不過呢一片老城區呢，唔同其他地方係有來歷嘅。嗱，按道理嚟講啊，佢既然處於商業街呢個寸金寸土嘅地方，呢啲咁舊嘅樓應該晨早就拆嘅咧。但係之所以到而家都未拆，係因為呢啲屋啊有來頭啊。喺老城區入邊有幾棟圓形嘅碉堡，越係經濟發達嘅城市就越講究文化底蘊。對於要唔要拆除碉堡啊，產生咗好大嘅爭議。所以喺結果仲未出嚟之前，呢一帶就咁保留住。我就行出去老城區入邊呢度嘅人都幾多下嘅，但係越向入邊行，環境就越惡劣。狹窄嘅走道，亂咁掛起身嘅衫，橫七豎八嘅電線，同埋揮之不去嘅垃圾惡臭。向入再行多陣之後，啲居民就慢慢減少，隱約可以見到幾棟老舊嘅樓房。嗰一笪地方幾乎係空無一人嘅。嗰片樓呢，叫做巷子樓，係幾棟60年代嘅老宿舍樓嚟嘅。樓嘅牆上面攞紅漆寫咗個好大嘅拆字。我就揾周圍嘅人打聽咗下啦，一打聽就即時覺得，有機會喎。呢棟樓啊，喺2個月之後就要拆，再加埋入面樓道陰暗、電路老化，9成9嘅住戶都晨早就搬晒出去嘅啦。好明顯就係幾棟荒樓嚟嘅。就算日頭望過去啊，亦都係光線陰暗，所以好少有人會行過去。樓房嘅持有者呢，本住賺一筆係一筆嘅心理，咁啊將啲樓價壓到好低，1個月只需要300蚊嘅屋租。喂，喺呢個寸金寸土嘅城市，300蚊1個月嘅屋租，邊處去揾啊？而家呢，唯一剩低嘅幾戶，大多數都係窮到不能再窮嘅孤寡老人。一棟樓入邊啊，就得2、3戶人家。我離遠一睇，陰森空洞，人跡罕至，好似一棟鬼樓咁。我打聽清楚晒情況之後，心入邊已經落咗決定啦，即時走過去聯絡個樓主，揾佢租咗一間1樓嘅屋。嗰個樓主呢係個本地人嚟嘅，講住一口老廣嘅粵語，成口都係煙味。後生仔啊，租俾你冇問題，但就得2個月嘅啫，2個月呢度就要拆噶啦，你自己諗定啦。冇問題啊，到時我一定會搬噶。打點晒所有嘢，攞埋條鎖匙，晚黑我就同豆腐碰頭，將自己嘅計劃講俾佢聽。盲佬之所以會失敗，係因為佢做得太明顯啦。我哋想要成功嘅話，就要採取迂迴做法，打關中式盜洞。啲錢呢，我已經俾咗噶啦。我哋準備好晒啲嘢之後，就搬去嗰度啦。嗰度而家冇咩人噶啦，我哋就喺間房入邊打豎井，等到以後拆遷啊，都係攞炸藥嚟爆破噶嘛。到陣時一炸，成個地下盜洞就會全部坍塌，冇人知道我哋做咗啲咩嘢，神不知鬼不覺。豆腐聽完之後，即時非常崇拜，動起隻大拇指就話：哇，實在係高啊！難怪你以前做生意呃人都唔眨眼啊！原來你個腦同諸葛亮係一個構造噶。我一聽佢講起生意呢樣嘢，就硬住。唉，豆腐啊，人有失手，馬有失蹄。我今次係識人不清，俾人哋陰咗我一鑊。等我哋做完呢一單，等我有翻盤嘅機會，你睇下我點樣收拾佢哋。好啦，唔講呢啲嘢住啦，你買翻嚟嗰啲嘢俾我睇下先。當晚我哋2個就清點咗下啲裝備啦。到咗第2日，就帶住打掃嘅工具嚟到老巷樓嘅1樓。陰暗嘅走廊上面空無一人，喺個頂上面吊住嘅燈泡呢，全部都係黑麻麻積晒灰，散發出嚟嘅光亮十分之陰暗。豆腐啊好細膽，縮埋條頸就話啦：喂啊，你有冇發過咁樣嘅夢啊？即係自己入咗棟樓入邊，不停喺度俾鬼追，
跟住喺嗰啲陰暗嘅樓道入邊跑啊跑，但係點都跑唔到出去啊！我望住眼前甩晒漆嘅鐵皮門，將條鎖匙懟咗入去，道門就唔係咁容易開嘅。我一邊轉下轉下就一邊話：梗係發過啦，呢種類型嘅噩夢，10個人有9個都發過。不過有科學家解釋過嘅，話由於人嘅壓力太大，潛意識有一種俾人困住嘅感覺，所以先會做一種俾人困住嘅夢。係啦，你得閒無事講呢啲做咩啊？我硬係覺得呢度同我發夢見到嗰啲鬼樓好似咁嘅。佢咁樣一講，我就忍唔住望咗下四周圍狹窄陰森嘅環境。喂，你咪講喎，真係有幾分似喎，搞到我一時之間心入邊有少少驚。但我由細到大都冇人管，個膽比較大嘅。我又諗翻起家真係日光日白哦，就算真係有啲咩孤魂野鬼，都冇可能呢個時候出嚟嘅啦。於是我就同豆腐講：喂，話晒你都係個男人，唔好成個林黛玉咁啦，好唔好？我帶你出去都嫌丟架啊！喺我哋講緊呢番說話嘅時候，呢道鐵門終於俾我擰開咗啦。一拱開佢，即時發出一陣刺耳嘅摩擦聲。由於太耐冇開過啦，成間房有少少受潮。我哋目光所及嘅地方呢，係2室1廳加埋一個廁所。呢度嘅地下就冇鋪地磚嘅，淨係抹咗下水泥，入邊係空溜溜生滿晒啲霉菌。雖然話做呢間屋淨係為咗打個掩護啊，但係跟住落嚟嗰1個月，我哋都係要住喺呢度噶嘛。於是就同豆腐夾手夾腳收拾咗下呢度嘅地方，打開個窗，透咗少少陽光入嚟，等啲霉味亦都快啲揮發出去。要搬嘅搬，要執拾嘅執拾，做完晒所有嘢，已經到夜晚啦。豆腐個肚咕咕聲喺度叫，摸住個肚皮就話啦：唉，我哋都辛苦咗成幾日啦，喂，不如今晚好啲咧，行啊，我請你食燒烤。老城區出邊呢就有一間燒烤店，我琴晚就已經留意到噶啦。豆腐咁樣一講我即時諗起啲烤串嘅味道，忍唔住流晒口水。2個人即時就關埋道門，去到嗰間燒烤店，點啤酒，點嘢食，準備今晚飲飽食足，聽日就正式開工。正當我哋食到好和味，飲到興高采烈嘅時候，我忽然覺得有啲唔對路啊！我就督咗下豆腐條腰，壓低把聲話：喂，隔籬嗰個女仔係咪一直喺度及住我哋啊？嗰個女仔呢，佢大概17、18歲，穿着打扮比較成熟，睇佢個樣已經係冇去翻學噶啦。其實喺呢一帶呢，有好多咁樣年輕嘅外來打工仔，佢應該都係走過嚟食宵夜嘅。佢啲嘢仲未上，佢就坐喺張台前面，一直偷偷地望住我哋，搞到我都唔知佢究竟係咩回事。豆腐一眼望過去，即時有啲唔好意思啦，即時扮晒嘢咁話：哎呀，有陣時咧，人真係唔可以太靚仔嘅。我哋嘅原計劃係低調咁進行挖蘑菇活動噶嘛，但鬼叫我玉樹臨風，好似潘安咁靚仔啊！唉，啲女仔一見到我眼都唔識眨，咁招搖，你話點算啊？喂，我使唔使大副黑超遮住自己塊面啊？我即時對住個頭一巴拍落去，吔屎啊你！咪喺度吹水啦好唔好？3分顏色上大紅，我係覺得呢個女仔望嘅咧，唔係你，係我啊！豆腐即時好鄙視咁望咗我一眼，切，你呀，你有咩好睇啊？除咗身高高我嗰半厘米，你對女人有任何吸引力咩？我就唔係好爽喎，打算同豆腐深刻探討一下關於吸引力嘅問題。喺呢個時候，嗰個女仔就忽然行咗過嚟，我一眼望過去就心諗：吓，唔通真係有艷遇？喂，咁唔得噶，我成28歲仔噶啦，仲要有原則噶嘛，點可以對啲咁後生嘅女仔落手嘅呢？正當我諗住叫豆腐都一齊收斂少少嘅時候，呢個女仔已經行到嚟我哋面前，對我哋笑咗笑，喺我哋對面坐低咗啦。
如果大家中意我講嘅古仔，歡迎 Super Fans 或者加入我嘅會員支持製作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集見。